我以前的生辰呢，我照顾我的哥哥的细仔，我好大压力，因为呢，加上我公司嗰啲嘢，压到我呢，差唔多一个月了，即系好似好辛苦，唞唔到气，好辛苦，好似呼吸都有困难。咁我就要我有牧师帮我释放，帮我医治。我今晚来咗嘅有牧师，佢帮我医治，帮我释放。哎呀，我成个人都松晒哦，你呢个心都冇咁痛，因为我从来冇人哋帮我医治过，亦都冇人哋帮我释放过。我个仔，我照顾我照顾佢，我好辛苦。我又唔敢同边个讲，唔敢同自己嘅朋友啊嗰啲同事讲，就一直一直压咗我嘅心，压到好痛好痛。今晚我多谢主，感谢主，感谢有牧师帮我医治释放，荣耀功劳都归于主。